佢投咗個球咧，大家俾個直線咧係注意咗呢個邊嘅球員啦。呢度之後咧就冇人咧係留意中間喎，竟然間咧係美斯控個波控高咗咧，都俾佢能夠咧係有第二、第三時間等個波落嚟再射㗎，由此可見啦。而家問題咧就係話落嚟咧，巴塞羅那贏幾多先夠啦嚇？好啦，嗱有人想走入去㗎，咁見到咧係迪高想走去，俾唔到，而家先再撞上翻落嚟。喺人罅當中咧踢嚟踢去啊，終於沙維咧再策動，俾翻呢個迪高想話轉左嗱，右邊見到有人走，但係佢唔俾住啊。而家先就係沙維咧俾呢個比利提啊，比利提頭先想話起步入去㗎，回翻出嚟雲波姆轉翻中間迪高。啊！呢度又走出嚟啊，相當呢個飄忽地方，好靚！呢個波美斯俾入嚟，一陣哎呀入埋啊！呢個波咧係守門員送嘅，呢個大禮咧守門員送嘅雲邦賀斯嘅入球，7-0啦！下半場咧就係4球啊！咁呢個波你睇到咧又係咧，你馬新嘅健力寶企得人多，我又靠俾波走位，俾波走位向緊啫嗱，突破咗雲邦賀斯啊！成日當然呢個波至輸咧，周佳要負責啦，個波喺佢架底過。但係之前你睇到巴塞羅那球員咧就係俾波走位，俾波走位，幾下撞牆就撞咗入去啦。咁呢個咧就係致勝之道啊！嗰個雲邦賀斯咧，佢咧大拇指運隊友咧傳得靚嗱。你睇呢個波咧喺龍門後邊嘅角度睇啦，一腳一個直線撞落嚟，呢個波已經係咧係撞穿晒㗎啦。雲邦賀斯射周佳咧係落地嗰下慢咗啊，所以個波咧喺佢啱喺格拉底過。無話可説啦，咁啊完全咧巴塞羅那咧係以技術性擊倒啊，咁啊暫時就7球啊。咁睇嚟入球咧陸續有嚟啊，跟住就深圳健力寶即係散散地，特別嗰個中路防守咧開始係冇上半場咁嚴密啊。咁當然啦，依度入咗嚟咧個傳擾能力咁強啊，更加難應付。再加上後上有幾個殺手，30號嘅美斯，20號嘅迪高，仲有咧偶爾啊係衝入嚟嘅雲邦姆。阿教練啊，睇到呢度咧，我覺得呢個深圳健力寶嘅能力咧，真係同巴塞羅那有好大嘅距離啊！係啊，咁我又忽快奇想啊，如果呢場賽事係安排香港隊加埋啲澳門啊個別嘅猛將，譬如陳達新嗰個守下龍門啊，又或者陳家強啊啲打後衞，再加以香港隊骨幹組成港澳聯隊，會唔會比較有能力同巴塞周旋呢？咁啊，能力方面我唔敢評價啦，不過咧嗰個即係喺感覺上邊咧可能會更加親切啊！比賽嘅地點就係澳門，如果有澳門嘅球員，再加上有香港嘅球員喺度咧，我諗大家都會係感覺係親切好多。咁但係咧，深圳健力寶都係我哋自己嘅中國人啊，咁所以咧澳門方面都邀請呢支係上屆嘅中超冠軍球隊嚟到獻技。不過睇到現時為止咧，就巴塞羅那一啲咧都係冇氣場㗎。咁所有嘅球星咧都係相當賣力去比賽，場地嘅質素亦靚嚇。天氣又好，咁啊據報嗰個氣温大概27、28度左右，咁對於咧就比賽亦都係唔錯嘅。好啦，一個直線，伊度奧睇邊個快，好嘢啊！馬利科咧就係包到，但係咧又俾勤力嘅伊度奧偷咗，自己推再射，想話射遠處，今次周佳咧就係擋到啦，但係美斯又趕到咯噃。迪高就喺佢後邊，就翻左腳想話嚟個扯西啊！再內檔嘅扯西，點知係大撻。呢個後生仔咧都幾難招呼啊！短小精幹，亦都係快速㗎。教專員睇到佢入嗰個波咧，左腳一射真係諗得好靚。呢球波周佳醒啦，擋到。射波嘅就係伊度奧。呢度真犀利啊！嗱，你好多球員咪練習賽啫，唔緊要啦，由得佢呢個包咗咪行開咯。佢唔係啊，頭先呢個波咧點解製造得咁有威咧？就係呢度咧係俾馬利科包咗個波咧，佢繼續去掠佢啊，掠甩佢啊！如果你話普通人踢練習賽心態嘅扁咗心態，算啦，放佢一馬啦，就冇呢啲波睇啦。咁啊，見到另外一個球員溫光輝啦，深圳健力寶後備球員嚟㗎，咁又出埋嚟啦。咁啊，暫時咧7-0嘅戰果。如果咁打落去咧，就除非呢個巴塞羅那嘅後防瞌下眼瞓啫喎。如果唔係咧，深圳健力寶想破蛋真係絕非易事啊！好啦，迪高呢度俾翻迪高，雲邦賀斯喺隔離唔俾咯。今次佢話轉翻個右邊係咪？係大右邊係咪俾列提喺度咧？冇錯噃，又係俾列提啦。列提揼定，雲邦姆喺佢前面。咁啊，今次咧佢終於都係俾翻雲邦姆，跟住走位雲邦姆唔俾咯，等我嚟啦佢話。睇下係咪中間先，沙維。迪高呢個波睇啲咩？一級好波，呢個波伊圖仍然度射得啊！你睇啲伊圖咧，
真係完全唔似一般嘅踢扁場嘅踢法啦，佢係好積極㗎。佢完全咧嗱呢球員落到場咧，佢衡量咗幾個比數㗎啦。呢啲波一有位係即射，有位係追，有波就追，咁你見到人去掠，咁所以你話下半場咧真係個入球數量比上半場大咧係有原因㗎。好值得讚賞嚇，一啲都唔欺場。當然站在球迷嘅立場，特別係買咗飛嘅觀眾咧，好渴望都係見到佢哋有咁嘅表現啊！先頭嗰下嘅撞牆，兩個球星合作製造一次射門，雖然射高咗，但係球迷都報以熱烈嘅掌聲。健力寶方面咧，亦都係不斷換人啊，否則咧嗰個體能大家個差距就會大啊。咁對於爭取翻一個入球嘅機會咧，就係細啲。咁所以咧，呢個郭瑞龍，我相信亦都喺呢個時候咧係不斷係真力軍，咁企圖咧就唔好喺體能方面有太大嘅吃虧。沙維呢度就對呢位矮細嘅球員啊係相當讚賞啊，話佢嘅能力係足以媲美斯丹。咁雖然身材唔係好高大，亦都唔係太多傳媒報道呢位矮細嘅球員啊。好啦，呢度又係突破咗越位，有冇自己隊友接應咧？哎呀，呢球波塌地挑啊！有隊友咧就係改變咗呢個方向，否則咧美斯又有機會。最後走咗個比列提，再細細力俾入中間咧，呢度唔為意啊呢個波。咁我相信比列提係諗住細細力係俾呢個呢度嘅，撳住嚟砌啊！咁見到22號咧就係比圖，嗱睇睇啦，呢度一比出嚟。啊，爭啲啊！又係比圖，想話夾硬去，都搏到個自由球，咦有嘢睇啦！咁啊，原來咧就係迪高嚟㗎。哇，呢個途程有幾個都射得㗎。一下假腳，兩個人嘅人馬之間想話突圍，不過咧就俾隊長嘅馬利科咧就計一計佢。咁除咗係迪高自己射得之外，沙維亦都可以操刀啦。呢啲距離，哇！馬波斯唞大氣啊！對住幾個世界級嘅前鋒，真係瞌下眼瞓都唔掂啊！絕對唔掂添啊！咁啊，因為咧佢最奇啊，佢呢個馬利科而家最驚一定係見到伊圖啊！因為點解咧？你迪高嗰啲可能一上腳慢慢嚟踢啊，但係你伊圖一攞波就推你，一有波埋嚟掠你啊！作為後衞咧，其實最驚你見到呢啲前鋒啊，真係哇！想話揾個時候唞啖氣都唔得。好啦，迪高揚手，係咪迪高話佢射咧？咁啊，球證馬丁咧就謹慎，咁啊人牆一定要嚟捉10碼，周街預備好㗎啦。頭先咧救咗嚿12碼。咁啊捉到路，呢球波咧睇下如何啦。原來唔係喎，見到咧係12號啊，雲邦俄斯射啊，雲邦俄斯可惜呢個波扯唔過人牆，省中。迪高俾咗落去，地波出中間啊，呢度又攝埋嚟啊，相當積極啊。不過馬利科咧今次咧喺呢度埋到嚟之前咧就將個波督走啊。好啦，擺低，即開。迪高左穿右插，又係回翻啦。睇嚟呢啲波咧係嗱後邊仲有個沙維啦，再遠啲有呢個雲波姆，咁話俾落去，但係冇用啊！個波又彈翻落去沙維度，最右手邊波波喺度啊！細力啊，細力得滯呢個波細力得滯，俾呢個俾你睇啊！但係可惜細力啊，大力少少咧，俾你睇一定攞到。嗰啲下半場咧打到而家咧，直輸到7-0之後咧。我發覺深圳健力寶似乎都係第一二次將個波踢翻個對方半場啫喎。其實喺開賽嘅早段有一個黃金機會啦，嗰一段時間咧就係比較有個勢嘅，好可惜係掌握唔到啊！而家落緊0-7，咁啊比賽已經係下半場嘅30分鐘啦。球迷都好享受嚇，因為巴塞羅那咧就冇欺場，咁我相信球迷買飛入場都係希望啊睇到呢支世界級勁旅啊表現佢哋嘅真功夫嘅啫。幾日嘅小組滲透都做得好好，呢個直線亦都靚啊！雲邦姆過埋守門員，哎呀慘啊！呢個波勾腳，好彩有人包咗個禁區裏面，應該係黃牌嘅啫。救咗12碼，周街呢球波冇辦法啦，氣關出形。嗱睇睇沙維俾呢個直線恰到好處，力水角度都啱啱好。雲邦姆疏手呃呢個周街，再過埋咁周街想鏟波咧就鏟遲咗，變咗咧就鏟中咗呢個雲邦姆。
咁啊球證啊，唔知有冇俾牌，咁啊照睇咧就真係只係俾咗個罰球啫。咁因為雲邦武就唔係一個單刀姿態啊，原因有深圳健力寶嘅球員咧包咗個空門啊，否則咧呢球波咧就唔會係黃牌啦，會係紅牌。咁原來就已經係俾咗黃牌㗎啦。雲邦武呢下中咗一招，趌下趌下。禁區邊有另外一次嘅罰球機會，沙維啊準備操刀啦，照睇4個人嘅人牆，迪高喺度，沙維啊行開，會唔會迪高自己嚟咧？一扯中龍門，不過力量咧就唔係好夠嚇。守門員嘅周佳雙錘打走咗個波。下半場我相信最忙碌嘅球員咧會係深圳健力寶嘅守門員周佳咯的確係啊，佢出嚟咧係高飛低撲，咁唯一咧就係比較表現失準，就係救嗰球波不成咧，就喺格底漏入啦。咁呢個波咧就係雲邦學師射入嗰球波。咁啊，剛剛見到咧係雲邦武咧係嚼個波咧係好高噶。咁啊頭先我以為雲邦武如果過埋周佳咧，有機會咧係射入佢喺巴塞羅那嘅第一球啊。咁因為較早前呢幾場賽事咧，呢個雲邦武咧都冇入波㗎。咁啊反為咧沙維咧就係喺過去嘅3場比賽當中咧係有3球嘅進帳啊！好啦，又一次嘅咁啊16號嘅陳尚咧係入場啦。咁啊入替咗呢個黃雲峰嘅嚇，黃雲峰咧就被調嚟啦。黃雲峰咧係中路嘅守將嚟㗎。咁啊將呢個23歲嘅陳尚咧換入嚟都係防守球員，咁啊位置上面咧就係配合翻嘅啫。啊，接過嚟，呢個波咧面對面咧係俾咗呢個美斯，美斯再推埋嚟，伊圖喺後邊再吸過嚟，咁睇嚟咧呢個波咧嗱，伊圖就舉晒手啦，俾過嚟呢邊點先？俾埋嚟中間伊圖一吸，轉唔轉到身？轉唔到身咧，唯有想話用個後抽，黃忠咧有啲急才啊，伊圖咁啊打個後抽，咁但係咧冇辦法啦，因為個波咧食唔中啊，咁啊守門員咧周佳咧最尾係攞到㗎啦，你睇。佢轉唔到身啊！底下轉到身好啦，咁但係咧轉唔到身，咁啊唯有急忙當中咧諗住咧打個後抽，攻到門咧俾隊友都好，咁嗱點不知個波食唔中啊！最尾落翻度啊！而家咧比上半場嘅蕭健佳咧更加要忙碌啊！哦，開出嚟又失埋啦，迪高壓住右邊比利提，咁而家咧又係。新一輪嘅攻勢睇到咧，到呢深圳健力寶又係縮翻轉頭啦，咁啊模式咧一模一樣啊。而呢個巴塞羅那球員咧就要開始越褪越上，沙維扯翻出嚟中間，迪高一個腳面接你個波，守門員到啦，呢個波唔到咧就呢個比圖到㗎啦。我見到咧係巴塞羅那啲球員咧沖咗涼啦，可能沖咗涼咧坐翻出嚟㗎啦。咁比賽咧仲有咧係10零分鐘，咁啊加埋咧，因為下半場都幾多換人啦，咁啊我諗補時都可以咧補到2-3分鐘嘅。咁但係呢個時候咧，深圳健力寶仍然咧冇辦法啦破蛋，咁啊睇嚟咧就7-0。我諗對於巴塞嚟講咧就話佢哋未必一定要即係盡數啦，即係喺呢個時候7球都差唔多㗎啦。但係如果你深圳健力寶啲防守甩漏咁嘅話咧，咁人哋又想話唔入都唔得㗎，係咪先？我相信巴塞嘅教練列卡特咧會有個佈嘅，咁就係會將嗰個中前場壓前少少，咁啊壓迫住對手嚟打。因為都係季前啦，所以會有啲試陣。喺今季巴塞羅那嘅陣內咧，其實唔係有太多新球員啦，咁只係呢個雲邦武係一個新嘅球員啫。而離隊嘅亦都唔係太多，較為重要嘅咧會係列基美、奧拿。咁但係大部分嘅正選同埋主力球員咧都喺陣內，所以睇唔呢個波先過咪啊！醒啊！周佳咧就用腳係叉橫咗個波。咁所以咧，巴塞羅那會藉住季前嘅幾場熱身賽咧試一試陣，除咗睇於下球員嘅狀態同埋佢哋加強默契之外咧，喺打法上邊對住啲比較弱嘅球隊，亦都會係喺前場做壓迫嘅工作。咁所以你可以睇到咧，當深圳健力寶喺後場攞住個波咧，巴塞羅那嘅球員啊都會不惜氣力喺前邊咧壓迫對手。咁所以令到深圳健力寶係比較咁細，好多時都斷纜。差唔多係打半場波咁滯啦。好啦，呢個想話嚟一個撞牆，咁但係今次就醒啦，捉到路，偷咗個波啦。但係你睇下，即刻嚟壓迫住啊！好快脆咧就喺呢個山頭線就搶翻個波啦，巴塞羅那。倫波俄斯比還，再轉嚟右手邊，想話乜呢度真係好困難嘅，嚟走速度又快又靈又強。迪高、沙維
美斯特登留俾迪高，哎呀，控得唔好啊！第一腳，雲邦冇想，仍然可以俾到有冇越位嘅美斯。咁所以而家咧，深圳健力寶真係嗰個越嚟越大啊！好彩咧，比賽嘅時間剩翻係大概9分鐘嘅啫。咁所以咧7-0咧，暫時咧睇到呢個係雲邦冇咧，想話再浪入去嘅時候咧，個波係跌咗位，好明顯啦。咁但係你睇唔同個慢鏡睇到咧，直排咧，不過健力寶咧，起碼有8個球員都係企咗喺度㗎。咁如果係咁咧，要喺餘下嘅時間咧，就破蛋入球咧，相當難啊！咁羅納利高只有喺餘下嘅時間咧，可能仲有1個入球添。啱啱見到洛迪嘅犯，後邊咁呢段成日喺後邊咧，巴塞又唔會逼你嘅。咁但係咧，如果你喺後邊猜得耐咧，佢又開始咧，巴塞唔耐煩咧，就想好而家咧，一路都要逼埋少少㗎啦。好啦，係時候啦，有機會呢個波咧係想話俾入中間，唉，又沙維一偷咗。好，轉過嚟呢邊，越位，呢度冇越位。嗱，你睇到呢度咧，其實佢好靈活嘅，佢好多時咧縮喺後邊，突然間嗰個走上嚟先攞你命啊！咁啊，所以咧，對於呢個健力寶嘅防守咧，真係咧好即係幾難做下㗎佢哋。你攻得上又唔掂啊，縮喺後邊咧又係捱打。咁啊，但係突然間咧喺你健力寶進攻嘅時候咧，亦都有最危險嘅時候啊，因為前面。奧亞影院由長城潤滑油冠名播出。我那份文件，啊，待会儿请你再看一下。哎，好的。嗯，孟波，哎，这孟波搞什么鬼啊？这都写的什么东西啊？这是啊，哎，怎么回事？这不是情书吗？情书怎么乱发呀？我的电脑里也有一封。我估计啊，8成是病毒，肯定是孟波写给一个人的情书，结果他的电脑中了病毒呢。就这样，他把信发给了所有人。咁啊好多時咧，啲觀眾咧就會覺得，咦點解賴網都會繼續啊？其實就個比賽氣氛咧就繼續落去時候啦，個新例就係咁樣形成啦。同埋新例亦都係直接得分啦。係啊，喺度揾波啦嚇，中間2.5啊，哇好嘢啊李豔，起到一個修正波，4號居民證，仍然起到啊，何其一個後二，哎呀邱愛華。其實佢呢一波咧嚇，邱愛華好多時係打直線嘅，唔知點解呢球咧可能唔係好夠位啊，咁所以咧就打到斜線咧，俾對方難到嘅。啊，個望住個波啦，啊，真係落得太快啦！中國目前咧23-20，中國攞多2分就可以贏第一局嘅賽事啦。好靚，輕輕。咁慶梅咧嚇，打去睇咁多球咧，佢都未試過咧失誤啊！呢個波咧錯咗少少位，一個虛攻。好啦，中國隊只要攞多1分，就可以贏第一局嘅賽事啦。孫怡嘅發球話好平啊，上到網，又係4個嘅文晶啊！你頭先飲我一球啦，我飲翻你一球啦啊！好多時咧啲球手咧係會咁樣嘅啊，即係個心理咧會覺得啊頭先咧你虛攻我一球咧得分咧，我就會做翻球係咁樣嘅。可以話以柔制剛。哦，欣欣個球啊，佢都睇到啦嚇，欣欣呢個咬臂嘅動作咧係非常之強嘅嚇，咁啊中國隊咧以25-21咧就贏咗㗎嚇。冇錯啦，好啦，我哋而家睇一睇廣告先，咪轉頭翻嚟咧繼續睇第2局嘅賽。雅圖 V 焗油專利配方，深入滋潤，加強髮質，減少頭髮折斷達60%。真係靚咗好多喎！依家仲有 VO5 焗油2，唔使加熱，好方便㗎。成個護髮專家咁喎。阿 Sam 成日幫我焗油㗎嘛。阿 Sam 加強髮質，減少斷髮，雅圖 VO5。搽完睫毛液嗰一刻好迷人，但係睫毛好易又會得翻落嚟。我係 Tina Earnshaw，電影寫我心情嘅化妝師，特別介紹 Max Factor 風采美曲睫毛液，佢嘅維他命原 B5 令睫毛更強韌，搽完睫
中國咧目前咧5-10啊，喺第二局咧就係落後緊嘅喎，形勢不妙啊！喺直接得分制度嘅時候咧，輸咗5分嚟講咧，好難追㗎啦。咁睇下中國隊有冇把握追翻先啊！呢個波個自我掩護啊，呃唔到起到啊！救得好靚啊！鬥過去先，應該上網成功㗎啦做到嘅一個又一個自我掩護啊，連續2球啊！其實呢個陳靜咧你睇佢動作咧，佢掩護力好強㗎，因為揞嘅時候咧，對方咧跳起咧，就變咗自己空網打過去啦。中國隊嘅發球上到網啊，一個快掩耳啊，起到。孫怡唔敢打，其實呢啲波咧應該打過去㗎，唔好咁容易咧俾佢做一個進攻嘅。一個後快啦，張小燕咧打啲後快咧，好多時咧單腳起跳。呢個扣球式啊，唔係好大威力啊，但係仍然破壞咗一傳喎。孫怡打過去啦，起到一個長波對文正，唔係對文正啊，係鄭善慧嚟㗎。睇個身材咧矮細啲嘅嗰個鄭善慧嚟㗎。李艷咧喺中國隊嘅角色咧係非常之重要嘅，因為咧佢係抗操隊波咧係點樣上到一傳嘅。上到一傳啦，呢個波錯咗個位啊，好明顯佢轉咗身咧打出界啦。陳靜呢個波唔夠冷靜啊，其實咧呢個波係錯咗位咧，應該一個虛攻就算㗎啦。咁啊，中國隊一個暫停啦。咁啊，南韓嘅教練咧係金哲容嘅，中國嘅教練係胡俊。咁稍為咧訓示下啲球員之後咧，繼續作戰。一個小跳嘅扣球式啊，上網成功。但係隨孫悦打過去啦。呢個1對1咧，孫悦話冇理由俾佢攔到嘅。其實孫悦咧傷完之後咧好多時嘅發揮咧都冇以往咁強嘅，咁咧就冇辦法㗎啦，受傷。咁啊，中國咧就一路追啊，7-13，仍然都係6分嘅距離喎6分好難追啊，直接得分制啊。陳靜轉身打，呢個波誤會啊！其實佢有少少撻 Q 啊！我哋好多時話撻 Q 咧，其實打中個波個邊啊，所以咧個波咧就錯誤嘅方向，令到對面咧好難起波。好平啊！其實而家呢個新例咧可以掂網咧，令到咧大家開波嘅時候咧比較敢咧去向前去發出去啊！咁變咗咧就話，就算掂網過去咧都唔會輸啊嘛。咁啊，已經破壞咗對方嘅一傳嘅。孫悦起一傳好靚一個後快掩嘅前熱啊！欣欣咧打呢個波咧，其實吊高手咧完全冇人睇啊，係嘛？全部都係揞一揞。南韓隊起咗一傳，一個快攻。一個錯位啊！以為佢升波啊！一個後移左手嘅起到。一個修正先，欣欣，虛攻，呢一球真係拉網唔過，竟然冇運啊！係啊，因為佢其實咧就諗住，我咁高咧，一個虛攻落去咧，佢起唔到啊，點樣知係細力咗？係啊，如果稍稍大力翻啲咁多咧，拉網都會過對方場嘅。如果過咗就好難起㗎啦。咁啊，中國仍然係落後緊9-15。伍詠梅又嚟一個虛攻。即係其實咧，真係㗎打排球咧，唔係話一定要大力嘅。其實咧，細細咧虛攻過去咧，又係1分；大力打落去咧，分分鐘俾人起到添啊！中國隊嘅發球啦，平飛一個後快起到，救唔到咧，過咗標志剛啊！就算救到咧，都係出界㗎。好啦，咁啊又暫停。咁啊，目前咧中國隊咧依然係10-15落後緊。見到韓國隊好多後備咧喺出邊跳下跳下會爭取每1分鐘嘅熱身嘅時間嘅。其實贏咁多分啦南韓隊嘅教練咧得啦你自己傾下得㗎啦咁其實真係㗎因為咧唔好俾咁多壓力啦球隊。好啦，咁1號嘅金世利咧就代替7號嘅。金世利啦，19歲，1.77米。咁另外咧3號嘅亦都係中場14號入替嘅。14號就係李燕飛。
金世利咧就係一個二傳手嚟㗎。啊，南韓隊咧保持咗3個人前排進攻嘅。啊，起到啊！哇，喺個位置啊，咬晒隻腳咧，起到呢個波㗎。留佢先啊！一字馬咁滯啊！係啊！哇，犀利啊！呢個波何其啊！其實佢跳上咧，大家以為咧佢搬到波嘅，其實唔係啊嚇，淨係手腕嘅動作啫嚇。手腕，唔係喎，係美女梳頭。啊，好多時咧見佢咧，好似係搬到波嘅，成日單手咧撥過去嘅。抹咁樣。啊，呢段時間咧，中國隊嘅攔網咧比較鬆散咗少少喎。好多時咧係俾中間嘅快攻咧掩開咗，啊又撲得唔埋，又一個對一個嘅時候咧就根本冇得攔嘅。係啊，南韓10號嘅朴水晶得手啊！打完個波去發球啦，哇，好平啊個波！啊，呢個波咧，伍詠梅咧打得好正啊！因為咧有守喺對面嘅時候咧，佢打到長線啊，令到對面咧攔網咧好難攔，而咧起波咧，如果喺啱啱心口度嘅時候咧，托起個波都救唔到啊！中國仍然落後緊12比17。哎呀，呢個波空晒位置啊！大家以為咧個波咧點解冇人打嘅？其實咧就係做個一個掩護咧，掩開咗時候咧，就一個人飛過嚟咧打個2.5嘅。中國隊換人喎，啊換咗毛丹啊！毛丹咧其實咧就喺中國隊好耐㗎啦，咁咧就喺呢個93年開始打波㗎啦，咁咧就換出去咧，可能有個穩定軍心嘅作用啦。32歲嘅毛丹咁啊，身高1.77米嘅。其實而家中國隊咧最需要咧係一傳啊，所以咧教練咧就想換出毛丹咧起一傳㗎嚇，咁啊可能呢一局波咧佢都可能會離開咁多分咧，預咗輸㗎啦，俾佢熱身下先。係啊，咁啊而家分數拉開到咧12比19啊，中國隊輸緊啊！哎呀，鄭善偉啊，呢個波開網咧，連扣碗落去嘅時候咧打落網啦。啊，比較貪心咗少少啊！不過咧，球員咧打紅嗰個心嘅時候咧，好多時咧就話會落力去打啦嚇。好，何其嘅發球，啊上網唔係咁靚啊！鄭善偉，哎呀好精啊嚇！佢唔係揼落去，佢係笠佢一個1號位咧，1號位係最難防守嘅，因為咧嗰陣時咧 set 頭會上咗去咧做個 follow 啊。好啦，3號姜惠美咧又上翻場啦。應該換埋另一個球員出去㗎，係啦，冇錯啦。因為咧佢而家係保持咗3個球員咧喺前排進攻㗎。換入咗7號嘅朴美善、朴美慶。哎呀，呢個波埋網少少啊！不過孫悅咧好精啊，用上手咧猜過去，啱啱佢跳起咗嘅時候咧轉身咧就起咗出界嘅。孫悅好嘢，14-20。其實姜啊真係越老越辣啦嚇！有陣時唔需要同你打強攻嘅。孫悅發球，起到上到網啦！哎，一個後快啊！但呢個動作咧，其實咧佢有個掩護能力嘅，不過咧咁好彩咧，就啱啱喺欣欣個位置度咧，佢攔到佢啫嚇。哇！而家啲排球咧，嗰個直接得分嘅制度之下咧，節奏真係非常之快啊！係啊，每一分咧一球就係1分㗎啦。哇！呢個犀利啊，飛埋去打㗎嚇，升出嘅時候咧，仲未見佢人咧係出嚟嘅，咁突然間咧飛過去㗎嚇。係啊，9號嘅鄭善偉，南韓嘅球手得分。上網成功啦，一個後快。陳靜嘅後快咧，真係冇人攔到佢啊！16比21，呢個時候中國隊咧又換人啦，因為咧入咗毛丹咧佢上翻前排喎。係啊，換翻啦吳詠梅出嚟。哎呀，破壞咗一傳，都係扣過去輕扣嘅啫。起到一個前快。7號朴美慶啊，撲埋去打。有時咧左手球員咧好難咧去捉佢嗰個攔網㗎，因為咧佢一轉身嘅時候咧，分分鐘係打直線嘅。南韓都係發球啊！哇，好貼邊線啊！咦，何其望一望先，夠晒時間啦！睇下何其啦，好正啊！望一望伍詠梅咧，就話：你嚟唔嚟啊？嚟，我俾你啦！
睇下一分點樣追先。南韓已經咧就係攞到22分㗎啦嚇，爭3分就可以贏第2局。起到呢個波，哎呀，見唔到啊孫悦啊，因為佢起咗個波之後咧，佢碌咗幾個圈啊，所以咧個波滴翻去前面嘅時候咧，佢讓唔開啦。4號嘅巨文正。23-17啦。哎呀，欣欣呢個波呢個虛攻起到啊！嗱，快啲褪啦，唔好阻住佢。上網成功，一個後快。啊，呢個波好似係掂網喎，係啦，冇錯啦嚇。捉網出界。欣欣呢個波好似係掂網啊，佢可能嗰撳過嘅時候咧，個手咧揩到網邊啦。嗱，好近啊，睇到，哎呀，真係喎嚇，球證真係判決冇錯誤啊！隻手捉網啊！係啊，打翻球18-24啦嚇。不過咧就直點1分咧個唔好處咧就係因為咧可能咧就好似以前咁啦，一分咁追，如果輸一個發球權咧都輸1分啊。咁你呢個波咧自己開波就唔係咁着數啦。起到下手鬥高先，一球波啫。何其修正，哎呀後排俾欣欣打啊！原來佢打翻2點，捉手出界啦，救唔到啦。好啦，咁啊第2局咧，南韓咧贏咗，咁啊25-18嘅。轉頭咁啊第2局咧，南韓咧就係25-18嘅，咁啊中國咧就係落後，咁啊變咗1-1平手喎。而家打緊第3局嘅。哇！一個重球啊，鄭兆偉。仍然都起到喎，一個後快啊！睇個勢咧個 setter 咧會升個後快，因為佢咬一條腰過去咧，我諗佢咧都唔會升喺前邊噶啦。南韓都係發球，一個小跳嘅發球啊！李健起個到位㗎，鄭少輝特登打手出界㗎，幾正啊！向天打㗎。呢個波啱啱擲界啊，幾開心啊！孫悦其實有少少捉手㗎，大家見到啊，彈高咗少少嘅。孫悦發球啦，破壞到一傳啦，下手鬥高，起到啦，何其快啲！哇，食餅啊，爭啲啊，好彩個手擋住啫，繼續打，一個攔網啊！呢個波咧陳正好嘢啊，因為佢咧褪開網嘅時候咧，準備咧食架叉燒㗎。慢鏡頭再睇，避開嘅手，啱啱咧10號張小燕喺前邊飛過。哎呀，呢個自由人起唔到啊！埋網啊太，咦呢個波好似掂唔到喎。冇錯啦，球證咧出去4下攻擊啦。係啊，喺球證未吹之前咧，幾大都當好波嚟打。因為球證未吹雞咧，都要繼續㗎，球員嘅心態就係咁㗎啦。孫悦繼續發球啊！哇，好平啊！哇，連續2球啊！呢球直接得分添。孫悦好開心啊！咬實牙根咁樣開過去㗎。好多吹光氣咧，其實呢個球員好快啊，不過咧可能頭先咧前排咧就樣啊，所以佢起唔到啊，又為佢起波啊，幾靚一個前快。邱浩維做個修正先，俾欣欣鬥去2號位。孫悦好，佢呢個波咧係非常之靚㗎，所以咧俾咗陳正咧打呢個波啦。陳正亦都夠狠啊，個波又快又勁。中國隊嘅發球啦，繼續孫悦發球，又係破壞咗一傳啊！呢球波咧，孫悦咧全靠佢呢個發球啊！呢個虛擊太高太開網啦張小燕打呢個波，張小燕咬腰咧，其實睇住佢嘅手嚟打嘅，都係佢唔係好大力打過去，細細打過去。李艷話好唔抵啊！如果你唔掂到個波咧，我實起到你㗎。中
國隊目前領前緊少少，5-2。陳靜犀利啊，搞晒腰打落去啊！啊呢個手有冇 touch 啦嚇？中國隊就話我冇啊，冇掂到。啊睇下球員點判啦。啊應該都係判俾中國㗎嚇。冇錯啦，中國隊發球。睇睇啲暗號先。好，佢想打前發，但係咧佢一傳唔到咧，冇得打啦。啊呢個波啊，因為話冇褪到落咧，起唔到啊，變咗咧阿何琪咧去到盡都救唔到呢個波啦。南文隊發球，鄭善偉啊，到到位嘅，唔俾欣欣又虛攻。其實呢一波欣欣咧應該咧就大力打過去㗎，唔應該咁多時咧就一個虛攻嘅。嗱呢個波要打啦嚇，嗱冇錯啦嚇。好啊，嗱其實佢欣欣咁高咧，真係啊好多時咧，因為球員嘅心理壓力咧，就可能俾人攔咗兩球之後咧就虛攻兩球啦。其實如果佢咁高咧，繼續打落去唔緊要㗎。係啊，1.83米喎。第起手咧就妨礙咗對面嘅起一傳啦。後邊拎波冇錯，係一個修正，欣欣打落去啊！哇，打落個手度砰一聲啊！哇，中國咧就領前緊佢都話8-3好痛啊個手啊，望一望個手先。痛咧就打嗰下痛嘅啫，其實啲排球員咧都已經慣咗㗎啦。冇錯啊！打落去嘅時候咧，啱啱打到手指尾啊，所以佢咁痛啊！打排球好多時咧就係個球咧個手指尾嘅位置咧，好多時咧就揩到嘅時候咧就好痛啦。呢個波望到去啱啱打中個手指尾。不過亦都係好彩佢真係盡力去打喎，如果唔係個波咧啱啱愣網啊唔過都似啊，差少少力度真係唔過嘅。為咗避手啦，欣欣打呢個波咧都拎得好盡㗎啦。啊！喺場邊咧好多嘅中國留學生啊，喺日本嗰留學嘅喺度幫佢哋加油啊！劉優啊，發球哇好平個波，貼住網過啊！哇呢個咁遠都打過後嘅平拉啊！因為左手球員咧，如果打個後平拉咧，個位置比較闊啲啊，所以咧個 setter 比較敢做呢啲波啦。係啊，朴美慶啱啱攞分。喺上手猜佢嘅波啊，唔係好到位，但係咧點樣識到？哎呀呢個波！嗱，其實呢個波咧唔應該全部谷晒上去前邊㗎，應該留翻一個球員咧後邊啦。孫悅都話：哎係啊係我㗎咁啊！哎呀後防啊真係空晒。好，繼續發球，郭偉正。係一個自我掩護啊！你見佢走埋去咧，佢跳一跳，其實唔係跳起嘅嚇，掩開佢先，跟住再跳上去咧，扣落去啦。伍明梅咧打呢個自我掩護咧，啲動作咧非常之靚啊，所以先呃到對面嘅。好邊線啊，又係。好多時咧嚇，睇到韓國隊嘅個 setter 啦，佢好多唔到位嗰啲咧，佢敢去做啲快攻去打，但係咧好多時咧。就同個球員嘅配合咧就冇咁好啊！哎呀，破壞咗一傳啦！呢一局啊，調翻轉頭啦，中國隊咧領先11-5啊！其實領先6分咧，真係好難追啊，剩得1分。所以一鼓作氣好緊要啊，尤其是頭嗰10分啊！最緊要頭嗰幾分咧打得好啲，咁咧令到對手咧心理壓力大啲啦。哇！何其叉晒腰啊！咦？停咗好耐，因為點解咁耐咧？而家新例咧可以有8秒時間嘅，唔同以前咧有5秒。因為點解會咁停咁耐咧？就令到對面咧企咗喺度咧，啲血啊停咗喺度啊，令到佢咧話個反應冇咁快嘅。其實呢個咧係有個理論喺度㗎。改變一下嗰個賽程嘅節奏嚇。冇錯啦。亦都影響下心理。但係咧，呢啲係職業球員咧，唔會咁容易咧就俾佢影響㗎。不過有時做起上嚟咧，就改變一下咁啦嚇。仍然都係南韓隊嘅發球。嗱，上位到咗啦嚇，大腿孫悅孫悅睇佢唔係跳得好高啊而家嚇，所以咧一定拉隻手去打，個力量就唔係咁大啦。哎呀，撞到喎好似嚇，不過冇事嘅。
睇呢個波啦嚇，彈到手邊啊！你點咧撲到盡都救唔到啊！8-11啦，南韓隊仍然輸緊3分嘅。呢個波一個後飛啊！明梅咧打落去嘅時候咧，對面啊報晒位啦，都起唔到啊！明梅去拍球啊！上位上到㗎，擺個後飛又係。張小燕咧，其實佢嘅高度咧唔止呢個波咁高㗎，仲可以打高啲㗎，曲住手打就仲係。係啊，佢可以擊球點咧係3.12嘅。女子網咧，換人換出12號嘅余連順啦。余連順咧26歲，1.78米嘅。深呼吸啊！睇定啲先開底線。哎呀，李賢好嘢啊！撳住隔離嘅球員啦，唔好起唔好起啊！係個波係勾嘅。有時自由防嘅球員咧就咁嘅用處啦，去提醒其他球員咧唔係咁好一傳嘅。呢啲波唔應該起就唔好起啦。好啦，咁啊，中國咧就係領前緊13-9啦。呢個波冇觸手啊！係啦，佢好似好唔抵啊，其實真係㗎，因為佢向天打嘅呢個波明明係。好啦，睇翻啲球慢鏡先。呢個波係冇觸手出界㗎。好啦，咁啊，第3局咧，中國暫時咧係14-10咧，就係領前緊。翻嚟我哋再繼續睇第3局啊。第3賽事，第1、2局咧，雙方係打成1-1平手嘅。中國隊有啲誤會啊，係鬧到㗎。點知咧鬧喺自己前邊啊，啱啱晾住咗佢啦。你唔起啊，傳好靚啊，一個自我掩護啊，陳靜小跳一球先，引開你個攔網。睇下陳靜個樣啦好緊張啊，每球波都係好投入啊。其實每個球員咧應該都係投入比賽先啱嘅。何其嘅眼神，炯炯有神。成個老虎仔咁啊望佢。鄭善慧，鄭善慧打波好精啊！佢見你咧個時間咧唔係咁啱時候咧，向天打打你個手掌嗰度最難起㗎啦。隊一發球，好埋網啊！一個叉燒食唔到啊！又係埋網啊！喺呢段時間咧，中國隊好多波咧，何其咧塞得好埋網，變得自己進攻咧進攻唔到啦！佢好似投訴話對面咧hold定喎，睇下係咪先？哎呀，有少少，不過咧而家新例咧用手指尖咧去撥個波咧係冇事嘅。得翻係撲水晶。有一個自我掩護啊，起到喎！哎呀，一個誤會啊，大家。佢讓佢，你又讓佢嘅時候咧，變咗大家都唔準備去拎個波啦。球波就唔夠默契啦。好啦，咁胡俊咧就愛個暫停，同啲球員咧就商量一下，點解咧可以咧就係14-11一路俾人哋係咁追上嚟咧？而家個分數咧已經係越拉越近㗎啦。跳咗幾跳啊！引開，啱啱報到位嘅。哎呀，其實真係呢個波咧，應該係張小燕拎嘅。點解咧？佢係望到個波啊嘛，佢唔使轉身去救個波，佢應該係第一時間起個波先。中國隊一發球啊！哎呀，上唔到喎！呢個波全靠3號嘅姜惠美啊！啱啱過網之前咧，佢托起個波俾佢打過去。南韓一路追啊！而家14-16，南韓咧就係14嘅。如果中國隊仲唔改善下二傳咧，唔好識咁埋網咧，呢個波咧好危險㗎，我覺得唔會。時開時埋啊！何其俾啲信心啊！捉手出界，要打翻啲信心出嚟啊！頭先嗰幾球咧，就中國隊咧短暫時間咧係似乎唔係好穩定，因為連追幾分。呢一波啱啱打你嘅手邊咧，真係冇得救啊！喺網前落啊！
南韓咧追跳嘅分數15-17啦。呢個波咧其實啊，伍明梅咧應該咧就攔個斜線為主嘅，但係咧佢搏我手埋咧就攔個直線。好啦，咁啊，金世利啊1號呢一位就係入咗場啦。另外咧好多時都利用呢個戰術啊，保持3個喺前邊啊，換翻個 setter 喺後排咧升波。李燕飛又入場。哦，咦？胡俊又換咗喎，換咗啊毛丹上嚟啦嚇！嗱，毛丹咧其實咧都成32歲㗎啦。呢位老大姐啊，有用㗎，有陣時有啲舊人喺度穩定下軍心。啊！呢個波指住你嚇，啊一陣打完之後啊，in 啊 in 啊！啊球證睇到嘅應該啊，啱啱擲到條邊線嘅啊，唔係添啊，成個波啊！好欣欣嘅發球啊，好平啊，上手啊係啱啱篤正嘅手喎，聽到噗一聲啊！啊冇人去打嗰位，好啦，而家修正大賽，12個余連順啊，輕輕拍過去啫。啊，孫悦撲埋去打啦，但係仍然都起到啊！一個後移，哎呀，孫悦褪得慢啊！因為咧佢起動嘅時候咧，可能咧係咪真係有啲受傷啦啊？所以佢向前面去攔網嘅時候咧，起動比較慢啲。啱啱捉手咧就出界嘅。係啊，南韓14號嘅李燕飛啊攞分。好上嘅成功，一個開弓。伍明梅咧又係啦嚇，前邊企晒啲人咧，坐晒起波啊！我一個虛攻咧就又係拎分啦。好啦，咁啊，中國隊仍然有3分嘅優勢，19-16。伍明梅發球。就破壞到一傳啦。難唔到啊，爭少少。好嘢啊，毛丹啊！哎呀，呢個波修正得唔靚啊！上網一個後飛，哎呀，又係毛丹啊！in定 out咧？哎，起埋先，一個修正，李豔呢邊起翻啊！張靜，哎呀，呢個波彈出界啦，時間慢咗少少啊，所以咧啱啱跳上嘅時候咧就捉手出界嘅。17-19。啊，12號余連順開波啦。哇！聚得好急啊！李豔起到，孫悦扣晒落去啦，俾人攔到啊！起翻再打，啊呢個正啊，打個直線啊！見佢唔係好大力打嘅啫，係拍過去直線嗰度嘅。速度都唔係好快啊，不過咧呢個位置咧好難守㗎啊！我哋成日講呢個咧叫死位啊！如果打過去咧就好難防守㗎啦。何其一發球，我上到網啊！啊睇下咧。南韓隊啦，好多時打呢個後飛咧好平嘅嚇，比中國隊啲咧就平啲嘅。哦，上翻前排啦，要換翻出去啦。係啊，南韓隊咧換人係換得好密下嘅。3號嘅姜惠美又出翻嚟。咁另外咧就7號係代替1號嘅，7號咧就係朴美慶。哇！陳靜啊，叉細隻腳啦嚇，唔通冇乜起？好上到網，嗱靚嘅呢個波，啊孫悦打落去啊，但係起到正線位，哎呀呢個波要捉手出界啊！個波突然間跳起咗嘅，啊冇錯啦，球證見到啦。喂，越追越近啊！南韓隊而家追到咧就係19-20啊！可能胡俊叫一個暫停啦嚇。係啊，唔對路啊嘛，俾人哋追到咁貼。嗱，應該胡俊咧就要同啲球員講下啦嚇，一定要咧集中精神，啊每球進攻咧同埋防守咧都好重要嘅。啊孫悦嘅扣球，啊孫悦係啊好多時俾對方咧攔起啊嚇，做翻反擊，哎呀冇人去拎添，啊孫悦係你㗎啦，唔好望啦，啊！啊南韓隊咧越打越順啦嚇，一個球式發球 ，OK。哇！俾咗毛丹打，毛丹係第一球波啊！